到啊？低能啊！我條頸。頭先呢位仁兄就喺度見到啱啱翻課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冇理由執輸㗎咁樣。好啦，你揀啦，你揀先啦。揀先啊！咁我哋今次都係咩啊？你好似好啦，呢個啦，呢個啦。我冇講嘢佢個啊！眼神啊，真係好似咁樣，我覺得有啲嘢。我冇喎，真係冇意思想搶人嘅嘢㗎。我真係打啲係靚啲。首先我唔使講啊，一定係綠色。雖然其實呢個綠色係好怪，好似外星人咁樣，遮 B B 嘅外星人，但係我都係堅持要綠色或者粉紅色、黃色、粉紅色、黃色。你都唔係黃色嘅定係黃色？呢個有個黃色嘅，我係黃色咁樣都話我邊係黃色㗎？我冇嘢講。法官大人，黃色隱藏版啦，都好啊。隱藏版我，隱藏版係黑色嘅，唔關你嘅。係咩？係灰黑色咯。灰白其實好似個粉紅色都幾靚。係咯。越嚟越粗暴啊！我哋擦得。真係。咁啊！佢真係搶咗我嗰個㗎。佢真係 feel 到係我嗰邊嗰個嘅。如果唔係你咁樣硬食我唔會。Give me back my 黃色。你個名係？你頭先I don't like。我唔食生洋葱㗎。呢個可以貼喺貼紙嚟。你嘅青色嗰啲獨特咁樣。係啊，其實青色咧喺公仔嚟講，佢真係算核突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其實綠色咧係真係唔係靚，但係只不過我中意綠色啫。你睇下同個窩幾，同個窩都唔得啊！好似撳下佢，撳下佢咪知得撳啊！我點啊？原來佢唔知㗎，好蠢啊佢！好有心。喂，好似玩10、20喎。2、3、5，到你1、2、3、10，好晒15、5啊！無聊啊！